大家好，又係我 Athena 啊！我哋今日嘅星座對碰係處女座對水瓶座。土象嘅處女座習慣透過整理同埋規劃去建立秩序，風象嘅水瓶座就中意打破原有框架，去尋找新嘅可能性。一個追求穩定，一個尋求改變，呢一種相遇究竟會產生出點樣嘅化學反應呢？當一方想透過建立生活規範去維持穩定，另一方就習慣喺充滿變數嘅環境入面保持自我。呢段關係究竟會點樣發展呢？匹配度42分。處女喺投入感情之後，習慣透過有規律嘅相處去建立安全感。佢哋希望兩個人嘅生活可以慢慢接軌，再喺固定嘅互動入面累積信任。而水瓶就算開始咗一段關係，依然會保留返高度嘅自主空間。比起按照住既定模式去相處，佢哋更加習慣按照當下嘅諗法去調整生活節奏。當處女試圖去建立穩定嘅相處模式嗰陣，水瓶往往又會打亂晒原本嘅安排，維持返自己習慣嘅自由節奏。雙方雖然都重視呢段感情，但對於一段關係應該點樣去運作，佢哋嘅理解就慢慢咁走向兩極。隨住兩個人越嚟越難配合彼此嘅節奏，處女開始感受唔到佢所期待嘅穩定感，水瓶亦慢慢會覺得相處變成一種壓力。原本因為出於在乎而做出嘅行動，亦都開始被對方視為一種負擔。最終，處女會因為冇辦法建立出佢哋所期待嘅穩定感而慢慢收手，水瓶就繼續維持返佢哋自己原有嘅跳躍頻率。當大家越嚟越難融入對方嘅生活，感情亦都自然咁慢慢變淡，最後變得難以再繼續一齊落去啦。處女習慣透過分享生活近況嚟拉近彼此嘅距離，水瓶就更加中意喺交流之中引入新觀點。咁樣嘅友情究竟會點樣發展呢？投契度47分。處女喺友情入面習慣透過參與彼此嘅日常生活去建立連結。佢哋會主動關心朋友嘅近況，亦都會喺對方遇到問題嘅時候提供實際幫助。而水瓶喺友情入面就更加重視觀點同想法上嘅交流，比起生活上嘅濕碎事，佢哋更加中意分享新知識、新發現同埋各種有趣嘅話題。當雙方透過傾偈去維繫友情嗰陣，處女所關心嘅通常都係大家嘅生活近況同埋變化，而水瓶所着眼嘅就係新嘅觀點同埋有趣嘅話題。雙方雖然有保持住交流，但投入嘅方向就未必相同啦。久而久之，處女會發現自己嘅關心好難真正進入到對方嘅生活，而水瓶亦都會覺得自己嘅諗法未必可以得到對方嘅共鳴。當雙方都無法喺交流入面得到期待中嘅回應，彼此投入嘅熱度就會慢慢降溫。最終，處女唔再去主動了解對方嘅近況，寧願將時間放喺啲願意互相關心生活嘅朋友身上。水瓶亦會慢慢減少同處女分享新嘅諗法同觀點，留返啲精力放喺可以同佢一齊交流諗法嘅人身上。雙方雖然仲維持到朋友關係，但喺朋友圈入面嘅位置將會慢慢咁被其他人取代啦。當兩個人被安排喺同一個項目合作嗰陣，一個追求穩定，一個尋求突破，呢場協作究竟會點樣上演呢？合作度44分。處女喺項目合作入面做嘢嘅方式通常偏向流程管理型，佢哋習慣透過掌握進度同埋減少失誤去維持穩定嘅合作效率。而水瓶喺合作入面做嘢方式就偏向跳躍式推進，佢哋更加習慣喺執行過程之中嘗試新嘅方向，希望喺既有框架之外揾到突破口。合作初期，處女希望所有嘅嘢都可以按照住規劃推進，水瓶就經常喺執行過程中間提出新方向。雙方雖然都係想將件事做好，但係就冇乜點真正在意大家嘅合作方式。久而久之，處女會開始將工作分得更加清楚，希望盡量減少互相干擾。水瓶就傾向保留較大嘅自主空間，避免受到太多流程限制。雙方雖然繼續喺同一個項目入面合作，但實際上已經慢慢變成各有各做，好難再建立到順暢嘅合作關係啦。當一個習慣透過優化細節、減少失誤去贏得比賽，另一個就擅長用反轉邏輯、打破常規嘅方式嚟嘗試超車。呢場賽道上嘅競爭究竟會出現點樣嘅拉鋸呢？競爭百分比53對47，處女稍勝。處女喺競爭入面習慣透過穩定發揮同埋減少失誤去累積優勢。
對佢哋嚟講，競爭嘅關鍵從來唔係靠出奇招，而係做得比人更加完整、更加穩定。水瓶喺競爭入面就更加傾向打破既有嘅邏輯思考。對佢哋嚟講，比起喺原有嘅框架入面較量，更加重要嘅係揾到全新嘅切入方向。當雙方爭取緊同一個目標嗰陣，處女會不斷完善現有嘅做法，希望將每個環節都做到最好。水瓶就更加傾向重新定義問題，揾出另一個解決方向。雙方雖然都想贏，但往往好難認同對方嘅方法。喺局勢穩定嗰陣，處女往往可以憑住完整度去慢慢拉開差距。而當環境開始出現變化嗰陣，水瓶就可能有機會靠住新嘅諗法打開局面。不過環境改變嘅機會始終唔會經常出現，所以喺長期競爭之下，處女通常都會稍為佔到啲上風。處女對水瓶嘅總結：處女同水瓶喺睇嘢嘅角度，往往存在住明顯嘅差異。處女習慣透過整理同規劃去維持穩定，水瓶就傾向透過改變同突破去尋找可能性。所以當兩個人面對同一件事嗰陣，往往會得出截然不同嘅答案。而呢種差異，正正就係呢個組合所有摩擦同拉鋸嘅根源。今日就講到嚟呢度啦，唔知你下一次想睇邊兩個星座嘅對碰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知。仲有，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將呢條影片分享俾你嘅朋友。多謝觀賞，再見。